裝住豆腐腦啊！入面裝住咩啊？有豆腐腦啊！阿妹話咧要影佢轉一圈喎，轉啦轉啦轉啦，轉，係咪走啊？豆腐腦今日係咁噶。我哋而家咧去緊影相啦，咁啊請咗呢個攝影師大哥，今日落緊雨啊！好唔好彩地落緊雨，咁佢哋好貼心地打把遮俾我，但係對鞋應該好快濕掉晒。我哋成個拍攝都幾坎坷，滴雨滴到個攝影大哥嗌救命，今日真係有少少黑。哇！我想講，我哋係咁影嘅時候咧，好多普通話攝影師啊！豆腐佬話：好彩你 book 日本嗰個當地文化啲。而家我哋影完和服啦，就去雷門行一轉就走啦。係啦，跟住同我妹行雷門啦。而家我哋影完相之後揾嘢食啊！我哋嚟到呢個雷門度食炸肉餅。啲人話好出名嘅，但係唔知係咪呢間，試下先講。好，嗱，點評價同我妹？我覺得好似食緊肉丸咁，但係出面有陣皮係炸嘅。OK 啦，俾個6分。好似唔係好 match 咁咯。同我妹買咗呢個醋妹食啊！佢呢個咧係啲煙煙韌韌，跟住碌嗰啲花生粉喺度啊！今日嘅雷門遊到此一遊啊！而家去橫返鋪喎，跟住去卡比咖啡啊！唉，救命啊！我哋行到嚟晴空塔嘅附近咧，見到附近有啲櫻花樹。超茂盛啊！好好嘅喎。呢隻狗好肥嘟嘟啊！呢條路好正啊！成條路都係櫻花路嚟嘅。我哋走到上嚟晴空塔，而家呢個位置就係去緊卡比嗰個位。係我哋2年前嚟到話要 book 2個月先 book 到嘅卡比咖啡啊！睇下嘅晴空塔係咁噶。同港妹已經行緊去星之卡比嗰度。今次終於我哋係坐喺呢度啦。上年我哋俾人哋咁樣拒諸門外。我未知食咩嘅咁啊！豆腐佬話咩都點喎。我哋終於坐到喺棵樹度啦，入咗嚟。呢個係咩啊？送俾你。送俾我嘅。呢個係期間限定啊！嗱，我啱啱冇講錯㗎。佢話 Kirby 嘅生日期間限定有呢個叫。嗱，你叫呢個馬騮啦，跟住咧。呢個薯仔。呢個薯仔又要。用呢個都得。得，我要分享下佢啱啱嗰個因為我全部都岌頭咁樣咧，跟住咧豆腐佬想收埋個 menu，佢都話嚇，佢叫你揀馬騮定要卡比喎，你收埋佢。聽唔明啊！我真係笑住。即係佢冇語氣冇起伏啊！我人哋問緊你啊，要呢個定呢個啊？咁你又收埋佢。哇！呢度係課金入咗嚟先有得睇㗎。咦？呢隻好熟口面喎。呢又係呢個豉油碟，可以裝茄汁㗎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雖然我哋琴日都見到，呢個都係咯，呢個我見人哋賣過。糖港妹第一個餐嚟到㗎。卡比炸咗嘅。片咧？唔係啊，佢同你講呢個係乜都我都唔識，就係識聽到咩 brand sandal 禮物喎。係。嗱，佢呢個樹仁啦，然之後呢個飯嚟嘅。雞啦，跟住有啲菜啦，菜咁樣嘅。然之後咧，佢別有洞天就係個頭可以搣開佢呢嚿嘢啦，然後打開咧又係湯嚟，哇，得意啊！然後呢個咧就係一個卡比車車嘅飯啊。但係咧，你唔好誤會啊，呢個咧係唔包你架車嘅，只係你食嘅。哇！呢個係艾豆老迪嘅飯，然後呢棵係樹，然後呢個係車車，同埋呢個係卡比嘅漢堡包，仲嚟咗呢個杯戰加呢杯咁嘅飲品啦，非常之值啊！係啊，哇，成台面都係啊，完美。哇，佢呢個好正喎，入邊好多餡咯，唔同嘅餡。
然後我哋食咗呢粒星啦，同埋呢個咖喱飯，仲有呢個牛扒嚟嘅，同埋蝦咯。O 唔 OK 啊？滿滿嘅情緒價值。你過嚟啊！你位埋佢。喂，做乜點 pose 過來啊5文。唔係啊，你整下馬騮個樣啊！我想影低啊！Oh no！Oh no！ 哇！我哋嚟最後一餐，好似食埋夜晚嗰份啊！呢個係當場去晒。御天飛行者嘅限定套餐。佢咧仲特登落咗呢個咩嚟啊？蜜糖倒落去，幫 Harry 沖涼。Oh my god！ 你睇下，係棉花糖嚟㗎。唔係啊，你作為一個 fans 嚟講，乜都好啦，真係要好留意。雖然佢真係好貴，但係喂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個係一條蟲加個蝴蝶，雖然唔心俾我吉咗個窿，真係好靚啊！藝術品嚟㗎。個環境係咁樣㗎，大家咁樣睇下。嚇！而家 payment 就係呢個價啦。哇！600幾啊，起碼。唔係喎，係900幾啊。搞唔掂。轉眼間我哋嚟到東京鐵塔，呢度係大門站。而家我哋行過去睇下有乜嘢睇先。呢個係東京鐵塔。我好中意揾到個隱世打卡地啊！哇，大佬，我已經係攞住呢盞燈去幫佢打卡，凍到我隻手都僵埋，救命啊！而家我哋又要去秋葉原度買嘢食，加買嘢啦，幾開心！我哋想揾仙女棒啊，睇下有冇啦。嚟到秋葉原食呢個明太子章魚燒啊！